好啦，各位大家好啦，咁今日我光速快線 Express 兜巴集團成員呢，就會破例教下大家玩呢個嘅 Subway Surf 啦，係一條教大家玩遊戲嘅片嚟嘅。咁因為呢排就好多讀者啦，就同我講話想拍啲遊戲嘅片啦。咁但係我平時又唔成日打機嘅，你哋嗰啲咩啊，咩 GTA 啊、皇室啊嗰啲我都唔識玩嘅。咁我就教大家玩 Subway Surf 啦。好，首先去到主頁啦，我哋就開始玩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可以俾你飛上去啦。咁就睇下啲風景咁樣啦。喺度揀個攝石，咁攝石就可以攝住啲金幣嘅。嗱，咁我吸咁多嚟，咁啱啱攞咗呢個 C 字咧，見到上面 CUBA 咧就串字嘅，咁串夠之後咧就可能會有個寶箱或者有500蚊嘅遊戲幣嘅，咁就一路避開啲障礙物啦，咁就攞金幣，咁呢度就可以碌過去啦頭先，或者可以跳都得嘅。呢個就一定要跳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快少少嘅話呢，咁可以用攞滑板啦。今日喺左下角撳兩下，咁就有塊滑板出咗嚟㗎啦。咁你見到如果咧你着住滑板嘅話呢，你撞埋去障礙物度都唔會死嘅，試翻次下。你見到佢會即刻幫你翻山嘅，但係只限着住滑板嗰時咯。咁呢條串字而家爭 A 字啫，咁就應該有一個嘅寶箱嘅。咁而家就一路避開啲障礙物啦，一路攞幣啦。嗱，呢度就跳高啦，呢個都係跳高時間第一段，呢度就踎低攞幣。咁你見到頭先專登嗨一嗨嗰個火車嘅尾部咧，就唔會死嘅，因為就係啦，佢只會追近啲就未即刻死嘅。嗱，咁你見到啱啱攞埋個 A 字就有個寶箱喺上面，啱啱見到噶啦。呢個踎低啦，一定要。咁呢度都係咁樣。咁呢隻鞋咧就咁樣用嘅。嗱，可以跳火車，原本咧就唔得嘅原本。嗱，呢度都跳到嘅。原本火車係跳唔到嘅，你如果冇攞呢隻鞋，但係睇住下低有個指標話佢夠個鐘嚟，而家夠個鐘就冇對鞋甩咗啦。嗱，咁呢度又攞，但係呢度唔方便我唔攞啦，要睇清楚唔係一件都有攞嘅。咁你見到啦，你呢度好似一路玩佢就會越快啊！咁呢個飛天就飛上去，就攞金幣。咁就係咯，啱啱攞個成語就係個速度快2倍。好啦，咁我大約同大家講完㗎啦。咁如果大家係咯，咁我今日周巴介紹 Subway Surf 嘅介紹係咁多，多謝大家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睇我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啦，拜拜。開埋個寶箱俾你先，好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如果大家中意啱啱頭先嗰條片嘅話，記住訂閱我，以支持我繼續拍片。多謝大家抽出寶貴嘅時間睇我呢條片，祝大家有美好嘅一日，拜拜。